掂嚟了，我唔記得開嗰個 chat room。點樣？係咁樣。好，嚟了啊！好，差唔多啦。嚟一去另一邊先啦。好，輸出刪咗佢。我 po story 先。好，掂啦 ，po 個 story 先，分享。因為我拎 Q 機，哇！死啦！個 IG 唔記得熄聲添，唔緊要。好，嚟了啦，我等。咦？因為我要點樣搞啊？呢個要等先。好，我哋嚟睇下今日做啲咩先。今日做 Cam MC 係啦。好，咁咧就係咯。我哋就開始做啦。咁咧，我呢邊呢個位咧係寫低一啲，即係我會將我嘅 step 寫喺我而家冇 show 出嚟嘅，我而家 show 出嚟先啊。等先。咦？點拉唔到啊？拉到啦。係，我就會將我嘅step 寫喺呢邊喎。但係正常冇嘢做咧，就翻嚟呢邊。好，咁我哋開始啦。咁咧喺做呢個 MC 之前咧，除咗呢個 MC， 因為咧我要睇住題目做嘅，咁所以就係咯，睇住題目做。
原來支筆都冇電喎，我記得叉電先。咁咧未有嘢嘅時候咧，就可以 hold 住先啦。定係我 show 俾你睇嗰份 MC 啊？因為咧其實就我驚 show 到其他嘢出嚟，咁就唔係幾好，所以就係咯，你自己睇住先咯。我用我嘅手機去睇 MC 題目。咁喺我哋睇咗我樣先。咦？呢邊唔記得 show 翻嗰個咩出嚟添？呢邊唔記得 show 翻嗰個叫做留言區啊！齋撳錯咗，齋撳錯直播嗰個，係咯，直播嗰個 cam， 係咯，成日等我陣，我做咗咩啊？我好似未做2020嘅 MC， 未做，拎翻 Q 機先。做嘢我要小心啲，係要即係咯，唔好 show 其他嘢出嚟嗰個 iPad 嘅嗰邊，同埋唔好俾佢熄咗咯個直播。但其實咁樣開住咧，其實佢都幾麻煩，都幾嘥電，不過唔緊要喎，電啊嘛，係咯。睇下先，咦？我點解要我登入嘅？咁鬼麻煩㗎！撈緊，因為個質素點樣先？會唔會好鬼朦啊？差唔多啦，都唔係好朦嘅啫，唔係好朦嘅啫。可唔可以打橫？咦，可以喎。佢問 Quicklime， 首先第一樣嘢 Quicklime 係等一陣 Quicklime 咧係 hitting marble strongly can form quicklime。 Quicklime 係咩話？死啊！睇先。Slacked lime 係唔係 lime water 係 CaOH。Quicklime 係寫 Quicklime 係咩啊？孖寶係 CaCO3 啊嘛。Quicklime 係咪真係 slacked lime？Slacked lime 好似係 lime water 啲 friend 嚟嘅，好似。Quicklime 我覺得係 CaO 咯。我對眼抽筋咁款，喺度我冇斬啊！佢無啦啦幫我眯埋咗對眼咯，抽筋啊真係，擘大對眼先。佢係 Quicklime reacting Quicklime with sulfur dioxide can， 哇！呢個好似做過喎呢一題，呢個陰過。A large amount of heat evolves when quicklime is put into water。好似係啊，係咪咧？Reacting quicklime with carbon dioxide form calcium carbonate， 咁啊唔係啦呢個。嗱 ，heat CaCO3 咧，好似係真係會 form 出嚟嘅。咁 CaO 加水咧，有冇熱咧？跟住2號仔就係、哦，佢問邊個錯啊？咁我覺得係 C 啊。好，第二題，我做緊2020嘅 CamMC 啊。我打翻隻字出嚟先，你有興趣自己走去睇下啲題目啦。我嗰個，咦？我個字去咗邊啊？我個字揾到啦。哦，原來我去咗第二邊。我個字啊，等先，係2020。Past paper，OK，搞掂。
好，下一題啦，就係問石英啊，石英即係 SiO2 啦。Is soluble in hexane， 唔知 hold 住先。Consist of 2號仔咪啱咯，唔啱咩？石英啊嘛，唔係 molecules 錯，2號仔錯。有 delocalize 唔啱，好硬啊！呢個啱。What is mass of oxygen in？ 呢個5個 H2O， 即係有5粒 O， 5粒 O 加4粒 O， 5粒 O 加4粒 O， 即係有9粒，所以就係咁。但係總共係幾多粒啊？9粒 O。咦唔係，我應該係計翻佢個咩 molecular formula， 唔係佢個 molecular mass。一加，唔係佢有5乘2個1，即係10個1，跟住有9個 O 啊，9個 O 係16。咦點解乘嘅？啱呢個32.1有1個，然後63.5有1個，249.6。咁 oxygen 咧係9乘16除呢個，乘翻24 gram， 所以係有13.8 gram 嘅。希望冇錯啦。好，邊個係會 give brown gas 嘅 ？Putting X in Y，X in Y 咧，咁咧就應該係 oxide 咧。擺個 magnesium 落去 acid 嗰度應該會出 hydrogen， 所以唔關事。oxide 咧就應該係出 sulfur dioxide 透明，所以應該唔關事。係 nitrogen oxide。NO 會出，跟住 francium 係87啊 atomic number。francium 係有 higher 嘅 melting point than potassium， 係咪啱嘅咧？佢應該大粒啲係啱嘅，呢個係咯，大粒啲係啱嘅嘛，大粒啲係勁啲咯。Francium 係 weaker oxidizing agent than potassium。嗱，我記得咧 K 正咧係會 K 正佢會 gain electron， 咁 gain electron 係 reduction， 即係佢係 oxidizing agent， 但係應該係越勁嘅越容易甩電子就越難係拎電子，咁應該係 C 係啱嘅喎。Francium 係87號仔 ，Francium 係第一個嘅第一族㗎嘛 ，Group 1係第一族嘛，係 alkaline metals。估下，錯咗先算。Product of reaction between chloroethane 同埋 bromine dissolved in organic solvent。好，嗱，我哋可以畫圖啦。係終於出動我哋呢個嘅叫做草稿紙啊！我哋支筆叉完電未咧？唔理佢。好，哎呀！死！翻嚟，好彩唔係撳到啲奇怪嘢啫，好彩！可唔可以熄咗佢嗰個叫咩㗎？可唔可以熄咗佢嗰個？係咯，可唔可以熄咗佢嗰個叫做嗰個頂啊？唔想見到佢個頂啊，可唔可以㗎？試下先個頂啊！顯示嘅評論。捲動方向垂直，側邊攔阻。文件編輯，狀態列。咁樣嘅話會點？試下先，刪咗個狀態列佢褪上咗咯，但係冇刪到喎，其實係。
開翻狀態啲先。算啦，是但。懸浮預覽係咩嚟㗎？工具列可唔可以算數啦？我唔理佢啦，係照擺喺上面先啦。好，開翻出傻，呢邊係開翻出嚟先。好，chloroethane 即係兩粒 C 啦，兩粒 C。唔係ethane 啊，ethane 就應該係兩粒 C， 跟住中間有個 bond， 中間有個 bond， 然後 chloro 啊嘛 ，chloro 即係其中一邊，係咯，佢一個 chloro 即係其中一邊啦。咁樣，其實我都大概估到㗎啦，但係我要，因為佢係文字嚟嘅，佢嘅答案。係啊，咁佢應該會咁樣嘅，駁咗呢邊先啦。Bromine 啊嘛 ，bromine 即係兩個 Br 俾佢啦。有個人擋住咗啊，唔好意思啊。兩 H 俾佢，所以咧命名方面係應該係用呢一粒 carbon 做第一嘅。咁所以咧係 one two dibromo， 跟住 chloro one two dibromo one chloroethane 係 boy。好，跟住第三個啦，邊個係 best material to make aircraft body？ 係要 low density 嘅 ，density 要最低，然後 rank order of hardness。一號仔好似啱喎，跟住二號仔好 cheap 啊，density 好低啊，佢要，所以應該 S 啊 S。好，第八題嗱，第八題 gas X 係要 rust fastest， 即係要 oxygen 啦 ，oxygen 咁應該係要有水嘅喎，最快啊嘛，有水同有 oxygen 咯。度嚇呢題係咪真係咁簡單㗎？唔想撳唔到啊，好鬼煩啊真係。佢嗰個上面嗰個位咧係成日唔想 high 到喎，都唔知點解。跟住又唔可以刪鬼咗佢喎。我要隨時準備定係要撳開？好，邊個係啱嘅 ？Copper 係 cathode，copper 係 cathode 係拎電子。佢又真係拎電子喎，應該係睇埋其他先。Zinc iron 係 oxidizing agent， 咁就唔啱啦。一定係 A 或者 B 咯。OA 係 OA 唔係 O 係 OA 係會行 reduction， 所以一係 zinc reduction， 一係 copper reduction， 咁係 copper reduction。係 A 啊，係 A。係 A，OK。呢一題好，呢一題又係可以畫圖噶啦，係喎，一直都係開緊畫圖呢個。畫圖咧有啲核突啊，不過是但。好，咁有呢一嚿嘢啦，佢要 formation 啊，上面啲都係。哦，呢個係 combustion。跟住呢個 O2 會變呢個，會變呢個係會變咩啊？咦？係啊，應該係咁樣噶嘛。CO2 加 H 加 H2O， CO2 加 H2O， 所以係呢邊呢兩嚿嘢。唔係，呢個要攤開，因為佢係咁樣嘅，然後加三個 H2， 係，但係 H2 都係會 combust 嘅，所以
俾個位佢先。H 2 combust 咧就應該變 H2O 嘅。H2 咧要39，所以呢度係乘3嘅。呢度要乘3，睇翻自己乘3，咁就變咗呢嚿嘢。所以咧嗱，乘3咧呢個係咩乘3咧？呢個係-286乘3 H2 嚟嘅，會變水啦。跟住 oxygen 係唔係 oxygen 上面呢個環病先嚟㗎，唔知咩嚟嘅是但啦。-3268，因為佢一 mol 嘅，所以可以就咁寫。呢個咧係冇嘅，呢個係有嘅。3920係，所以答案就係將同方向嘅加埋3920，就等於呢一兩嚿加埋一齊。撳機86乘以3加3920-206，一定唔會係正嘅 combustion 啊嘛。唔係喎，呢個唔係 combustion 嘅，是但，但係我計到係負數咯。Reaction occur when water drop into the setup。有 sodium carbonate，然後 water soluble citric acid。OK， 明了。Role of water medium for formation of hydrogen ions from the citric acid。唉，我識啦，呢個終於乜 medium volume of 0.1010。0.010喺邊啊 ？Volume of 0.010 molar acidified KMnO4 required to complete oxidized 15.00 cm cube。OK， 嗱，佢俾嘅資料咧係咁樣嘅。抄翻先，跟住電子我唔理佢啊，加2電子寫埋啦，我要 balance 佢，因為下面係5粒，所以我上面呢個就叫乘2啦，咪乘5啦，直接我直接幫佢 balance 埋啦，係啊，呢個要乘5，上面乘5，跟住下面咧就要加2啊，呢個乘2 MnO4。16H 正，跟住5粒電子唔使寫啦，70個 CO2 寫到核突到咧，真係 Mn2 正係要乘5，唔係乘5乘2加8個水啊！有啲咁嘅嘢出咗嚟啊！好，咁我哋睇下先。佢問咧就係呢一嚿咁嘅嘢 acidify。佢而家有0.010 molar， 然後隔離咧，呢個咧就有，我就要計埋佢嘅 mol 數出嚟啦。15E-3乘0.01，佢有1.5乘10嘅負4次方 mol 嘅。咁5 mol 咧，佢5 mol 先同呢個3 mol，所以我哋乘翻。佢5 mol 啊嘛，咁即係除5啦，乘2就係6乘10嘅負5次方 mol， 除翻0.01 mol 啦，6 cm cube 啊，係啊係 A 啊，最少邊個啱嘅？話呢個唔係錯啊嘛，係2 set 去 X 咧應該負數嚟嘅，因為佢。X 嘅2 set 正數，所以係負數，所以係 exothermic。W 去2 set 咧，總共係我撳 cal 機啊，我驚錯，心算世界錯，係正嚟嘅，所以係 endothermic。endo 同埋 exo C X 同 Y X 係 show 佢 contains carbon 同埋 hydrogen。
combust 咗佢 hexane combustion， 加入喺一啲嘢度嘅，唔知咩嚟嘅，係呢個係咩嚟㗎？哦，呢個係一啲嘅乾燥劑嚟嘅。嗱，佢 combust， 哦，佢唔要 H2O 係咪啊？佢唔要 H2O 係咪咧 ？X 跟住入到去下面呢度，咁即係有 CO2 啦，咁應該係 lime water 嚟嘅。但係佢呢個要整乾佢啊。Anhydrous cobalt chloride 係有水嘅，即係要證明佢係證明佢有水嘅，所以係咪咧 ？Anhydrous cobalt chloride copper anhydrous 應該用 copper 定用 cobalt chloride？ 哦，佢有寫嘅，應該係 C 啊，唔係 cobalt 定係 copper 嘅問題，係水 lime water 定係 bromine water 嘅問題。哇，做得好鬼慢啊！15題 X2CO3 係會俾 shiny silvery solid， 佢要俾啲咩啊 ？Observation heating 啊 ，heating of this 銀色嘅 solid， 咁係銀咯，咪 silver 咯。Decreasing order of reactivity， 燒佢係冇反應嘅，咁就睇嚟係最大㗎。燒佢 gas was given out yellow solid was formed yellow solid， 燒佢應該係 carbon 嚟，燒佢嘅話應該係會變咩？係咪有 CO2 啊？我寫條式出嚟先試下先。但佢係咁樣嘅，啊唔係佢2 set O2。如果真係出 CO2 嘅話，咁即係咁咪如果咁樣，勁奇怪喎，係咪㗎？但係冇油有 H2O 啊，唔關事啊，冇水㗎嘛。如果係2個 CO2 咧，即係有4粒，咁如果呢度要2，咁就係6粒加2粒，8粒。2set 嗱呢個2正嚟嘅，係咪？燒3二苦嘛，係有2正，咁即係咁樣咯。係唔 balance 㗎噃，哇好鬼怪喎！等先，呢個咩嚟㗎 ？Yellow solid， 黃色嘅，唔係，但係佢有反應，at least 銀係 yellow solid， 但係如果係金嘅話，係一定唔係 yellow solid， 同埋金係咯冇油㗎。但 X 我當係銀咯，應該係最低嘅。X 最低銀嘅，跟住2 set 喺中間 ，Y 最大，試下度咯。Volume lowest meniscus 啊嘛，28 volume of reagent 1、2、3、4格，每一格係0.1。所以係27.4減4.8係22.6。Which of the following ways is 或者 are acceptable in the storage of the chemical concerned？ H2 SO4 係冇可能嘅，第一個根本就係會 react 嘅。Concentrated PbNO3 喺鐵嘅
新鐵石圓筒，新鐵石圓筒冇可能。1號仔，唔係1號仔錯嘅，黐線，2號仔啱。Involved in preparing copper to chloride， 整 copper to chloride crystal， 加 CuCl3去 HCl， 冇反應噶嘛，係咪？好似冇反應，唔係佢係會 displace 㗎 ，HCl 係會 displace 咗佢 ，CuCl、NaCl 就肯定會 displace 佢嘅。加 C 去 HCl 係冇反應，3係一定錯咯，但係1係1，1係2。嗱，算啦，我都唔知，我覺得係2咯，因為 CuCl 我當係 crystal 咁樣先算啦。咁唔係喎，HCl3係咩嚟㗎？HCl3係咩嚟㗎 ？HCl3唔係佢唔係咩嚟嘅喎？佢唔係一嚿嘢嚟嘅好似。CuCl3咁啊變咗 Cl2，咁即係 H2Cl3係酸嚟嘅喎，係嘛？係咯，係碳酸啊嘛。CuCl2點樣整走佢？可以整走佢，好鬼難。1同2係唔識分嘅喎 ，HNO3 都係酸嚟㗎。Na hydrogen 會唔會 displace C copper 㗎？好奇怪，唔識啊！可能2咯，我覺得係2。2試下2，錯咗就識㗎啦。Cu 開頭多數都係 silent 嚟，我係2咯。Na 冇 NaNO3 喎 ，NO3係 salt 溶到嘅 salt。但係1號仔係咩嚟嘅？1號仔係 H2O3係酸嚟嘅，酸係我都唔知啊。Process can form a halogen, electrolyze 點讀 ？concentrated HCl 應該係得嘅，跟住加呢一嚿嘢落去，跟住 Na2 應該係會 display 出嚟啊 ，display 佢咁冇用㗎。Ki 係 acidify MnO4。試下先，佢係會出啲咩咧？嗱，1我覺得係啱嘅，咁2就應該係錯噶啦。咁即係呢個唔使理佢啦，係 I 負啫嘛。但係呢個唔係正黐孖筋，唔係等先 I 係負啊嘛，係 I 係負，有拉楞咩？佢要甩電子，咁佢又係甩電子，咁唔啱啊！佢甩電子定經電子啊？唔係喎，好似係拎電子喎。Mn 二正，個 Mn 係二正嚟嘅呢度，嗰邊咧就應該係7，係咯，呢個仲正，佢甩咗個 O 出嚟啊嘛，咁應該係 reduction， 呢個係得嘅應該係，我覺得，所以13，好20號仔啦 ，variation of boiling points，boiling points of HF 係 higher than that of HCl， 因為 hydrogen bonds between HF molecules are stronger than the van der Waals force。唔係 HCl 都有 hydrogen bond 嘅，咁唔啱啊第一個。咁第二個係啱啦。HI 係 more polar，HI 係 more polar 堅嘅。HI 唔係應該冇咁 polar 咩？HCl 都係有 hydrogen bond 嘅，應該係咪啊？好似唔係喎，係咯，HCl 唔係 hydrogen bond，係啊，HCl 唔係 hydrogen bond。
佢要搏嗰啲勁嘅咩啊嘛，即係唔係啦？咁即係一係啱嘅，跟住二係錯咯。HCl 係最低，因為佢係最細，佢係最細嘅，佢唔係最細嘅，佢唔係最細。佢第一句係啱嘅，但係佢唔係最細嘅咯。Smallest 啊嘛，咁應該錯啊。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formation can be determined。我覺得唔係咯，第一個已經係咪啊？我覺得唔係。formation 我假設有個 Na4Cl 咁樣，咁佢應該係 Na4Cl， 跟住加啲咩啊 NaOH 啊嘛，咁會出 NH3 同埋咩啊？係咪剩翻啲 salt 喺度？好似剩翻啲 salt 喺度，但係佢有 side product 唔得㗎。同埋 formation 唔係咁樣做㗎嘛 ，formation 係要 N 加 H2㗎嘛。combustion negative 肯定啦，呢個係 formation 係 zero。係啊，係啊，2、3係啱嘅。好，22號仔，邊個係 ice 同 water 喺0度係啱嘅 ？Density of ice 係細過水嘅，因為佢係有 open structure。第一個係啱嘅咯，我覺得係 ice 嘅 hydrogen bonds between molecules are weaker than the covalent bond。hydrogen bond 係 weaker than covalent bond。係啊，佢係啊。又係 ice 啊 ，each molecule links up with only 2 neighbouring molecule。唔係，佢有4個喎呢度，係1、2啊。好，哇，好驚撳錯，唔好意思，係唔好搞我。methanol 係可以，佢係 flammable 同埋，咁有冇毒咧？好似就冇毒噶嘛，係咪啊？佢有冇毒㗎？等先，唔係，佢係有毒嘅。乙醇咪甲醇，甲醇有毒嘅，係啦。2、3啊，佢就應該唔係 oxidizing 嘅，因為佢自己會 oxidize。Pers 話咩字嚟㗎？呢個係 polymer 嚟嘅，但我真係唔知第一個，即係我唔知呢個字係咩嚟㗎，大佬。Condensation polymer 嗱，我覺得呢個係複複地嘅，佢可能唔係嘅，我覺得係。1號仔我可能啱，但係2號仔我覺得唔啱，即係 not both statement。佢冇得2號唔啱，但係1號啱。咁即係1號兩個都啱，我覺得係。上一題係咩啊？上一題係 C。佢彈咗上鏡上面啊！上一題係 C。哇！呢個真係唔知，我直頭唔知呢個字係咩。佢俾個 compound 我，可能我都仲識。我覺得一係兩個啱，一係兩個錯，因為佢冇得2號係錯嘅，咁即係2號一係啱，一係錯。2號啱嘅情況之下咧，1號係一定啱嘅，但係2號睇下佢係咪解釋啫。咁但係咧，2號一定係解釋嚟，除非2號錯咯。佢啱就一定係解釋。所以一係 A， 一係就 dot 撞咯。好，最少 H2 at room require to form H2係即係佢而家係咁樣嘛？佢而家係4H2，跟住變3Fe，跟住中間有啲嘢啦。但係嗰啲我唔使理嘅，應該係佢要，所以咧我計翻佢個 mole 數，除翻55.8，係好鬼奇怪嘅真係呢個數字。咁咧佢係要有3，佢3 mole，所以除3 mole，跟住乘翻4 mole，然後咁就係呢24 dm cube。嗱佢下面 cm 佢嚟陰鬼我真係乘24，係啦，然後我就除1000，唔係乘1000， 96.3係 C。OK， value of x 係咩嚟㗎？x 係
哇！呢個係咩嚟㗎？嚇！我點解咁鬼奇怪一聲咩嚟㗎？呢個係 HEA。死啦！我畫翻佢啲寫翻佢條色出嚟先係。好，咁第一個係咁樣嘅 HA，跟住咁樣，跟住 HEA。好，跟住 numerical 係咩意思啊？唔知咩嚟嘅，是但啦。佢係咁樣嘅，跟住係有單位嘅，跟住下面呢個咧就係咁樣嘅 H 正呢個唔係啊，要寫 product 先啊 ，product 係 H 正。跟住 A2 次負，跟住呢個 HEA，唔係呢個 HA 負，咁係咪弱簡啊？佢好似弱咗佢就得。咁我覺得係除位咗佢，佢要咩啊？佢最終嘅嘢係要咁樣嘅 A2 負，跟住 HEA 負。係，跟住我話呢個係 square，呢個要 square 咗佢。A 咁就睇嚟係一係呢個除，因為呢個除呢個，呢個除呢個係咪咧？唔係呢個除呢個，呢個寫咗出嚟添。負唔係負二次，呢個除呢個，呢個除呢個嘅話咧，咁就 HEA 係會走咗上去嘅，啱。跟住呢個係會弱位咗嘅。呢個弱咗佢，如果呢個除呢個，咁即係呢個弱咗啦，呢個弱咗，跟住呢個同呢個係會變咗二次喺下面，呢個除呢個 A 二次就喺上面 ，HEA 喺上面，啱，所以係下面除上面，原來唔係咁難雞嘅咋，係啊，應該唔會錯啊嘛，如果錯真係喊喎，大佬，負三係，咦？係2.4乘10嘅負3次方。好，下一題啦。Alkanols can form a ketone，form a ketone。Alkanol form a ketone 係即係要2度啊，2度 alcohol， 2度畫低先，要2度係 with acidified sodium dichromate。咁呢啲唔關事啊，總之一定要2度嘅 alcohol 先啦。即係佢點啊？佢駁住2個 carbon， 呢個駁3個唔得，呢個駁2個 H 唔得，呢個駁2個 H 唔得，咁即係呢個啦。係啦，呢個啱嘅。dot 佢 ketone 啊嘛。Oxides of elements in the third period， 哇咩嚟㗎？ SiO2 dissolve in water 慳啲啦 ，A 錯。跟住呢個 dissolve in water 都 form acid， 冇 H 點 form acid 啊？唔係佢都有機會嘅，但係咧我真係唔識佢。CO2 係可以 form 到 acid 嘅，但係佢呢個我就唔知啦。佢呢個係咯，佢呢個我真係唔知，是但啦，唔理佢。Al2O3 dissolves in water to form an alkaline solution。呢個又係唔知喎。Dissolve in water to form only 嗱 only 好鬼啊，唔啱嘅，我覺得係 alkaline solution。佢係 base 嚟嘅，佢係可以係 acid 都可以係 base 嚟嘅，所以佢溶水就應該 acid 嚟，佢可以同 base react 咁即係佢 acid 咯。佢係中性，唔係佢係兩性噶嘛。佢應該 acid 嚟嘅，咁我覺得C 係錯，咁應該 B 係啱嘅，我覺得係啊，係真係好排除法。2 set 係 possible 2 set， 第一個咧佢係 ketone 嚟嘅，佢係 ketone， 然後佢係 acid， 所以加咗 NaBH4 之後，佢會冇咗個 ketone 嘅，即係阿 Y 號仔咧，佢係冇咗個 ketone 嘅。即係佢係咁樣嘅 ，COOH。
因為佢係唔係喎，有啲奇怪啲埋覺得，唔係佢加咗 NaBH4，acid 加 NaBH4 好似冇用喎，係咯，佢唔會冇咗個 acid 噶嘛。佢呢個係解 ketone，整走個 ketone。佢冇一個 ketone會點？冇咗係冇一個 ketone係咪冇咗咁樣噶嘛？係嘛？死啦！佢係點樣㗎？冇咗個 ketone啊會點？佢係咁樣咯，係咪啊？我睇下佢係點樣先。啊，係啊，佢變咗 alcohol 啊，係應該係咁樣。COOH 唔係啊，呢個佢應該變咗 alcohol 嘅。咁所以咧 CHEOH 點解佢呢度會零舍有個 H 喺上面咁鬼奇？係佢應該仲有一個 bond 係連喺一個 H 嘅。咁第三個睇落似樣，但係佢再加咧，即係佢應該係 alkane 嚟嘅。哇，好核突啊！咩嚟㗎呢個？哇，好核突啊！咩嚟㗎？等陣先，佢 alcohol 加 acid， 唉死啦！係 condensation， 咁即係 ester。呢兩個咩分別？我呢兩個係有幾多個 carbon 咯？呢度係多一粒 carbon。哇！唔係真係要數晒幾粒 carbon 啊，大佬。原本有幾多粒㗎？原本我喺呢度數，原本呢一粒係 carbon 啦，呢粒 carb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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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咁多粒 carbon 啦。1、2、3、4、5、6、7、8、9、10，有10粒。呢度有幾多粒？1、2、3，哇，好核突啊！呢度唔係添啊！1、2、3、4、5、6、7、8，唔係呢粒，唔係1、2、3、4、5、6、7、8、9、10 C。佢唔會冇一粒 carbon 嘅應該。呢度係得9粒咯。等先 condensation 會冇啲咩啊 ？condensation 死啦！佢冇一粒水，係佢冇啊 condensation 冇一粒水，係啦，佢冇一粒水，應該啱嘅，我相信。好，呢個係咩㗎 ？melting points，sodium 係其中一個。第三行嘅 WXYZ， 咁咪 W 佢唔係，等先 atomic number represents sodium。第二行同第三行，咁唔可以10個連續嘅。OK， 唔理佢啦。Mg2正應該係嗱，應該冇咁低嘅，唔係，等先。第二行啲咩啊？第二行係 carbon 啊嘛。我要唱歌啊，大佬。carbon 咩？即係 carbon 係一個咩啊？6、7 nitrogen oxygen fluorine neon sodium， 跟住係咩啊 ？magnesium aluminium carbon 睇落似嗰一粒喎，仲咁鬼高嘅。oxygen fluorine neon sodium 應該都唔低嘅。佢係我睇唔到，因為佢個格仔係亂嚟嘅。W 睇落唔似 W。magnesium 應該係高過 Na 嘅。咁睇嚟似呢個咩？等先 ，sodium magnesium aluminium magnesium 啊 magnesium aluminium 係一樣㗎，我記得係啊 X 啊 boy 好似差唔多佢哋嗰個 BP 係 MP 是但啦。邊個 reagent 唔會 react with each other？ 首先第一個呢個係 alkane 嚟嘅，唔係呢個 alkene 嚟嘅，加 HCl 會啦，係咪嚟㗎？佢咪 alkene 嚟嘅，好似唔係 alkene，佢環狀嘅喎，係咪 alkene 嚟㗎？好似唔知計唔計嘅，但係是但咯。好，第二個係呢個 ester 嚟嘅 ，ester 加 con HCl 有冇用？唔知 hold 住先，好似係冇嘅喎，佢應該冇。唔理佢住先。第三個係 add alcohol 加 HCl， 好似係有料嘅，佢係好似係咪咧？
嘅會料啊？佢會係咯，佢會整走咗嗰個係咪咧？好似會整走咗個 C 啊，唔知 hold 住先。因為 LK 加 HCl 係有嘅，係咪有啊？有冇啊 ？Displacer 唔係佢咪先 substitute， 好似係嗱，我記得係有嘅，係咪啊？哇，好鬼難！佢會整，佢應該整走一個 H 噶嘛？唔記得佢有冇啦。但係我覺得加 HCl， 唔係，但係佢呢一嚿咁嘅嘢係可以，佢係有一個 alkane 噶嘛。即係佢 ester 係唔可以唔 react， 然後另一個就可以 react 噶嘛。係咯，咁佢 react 呢個都得㗎。咁我就係度咯。alkane 同 X 唔係 alk 同埋hydrochloric X 有冇反應㗎？冇，我真係唔記得喎，大佬。我記得 alkene 係可以嘅，但係 alk 我記得佢淨係可以加2粒 H 或者加兩粒 chlorine 就冇用。好似都可以做到嘢，唔記得。isomer 嚟嘅，邊個係 isomer？ 第一個係咪啊？第一個係㗎，係因為第一個佢係嚟嘅，佢係 cis trans 啊。嗱，當我將佢上下調轉先，望下先，將佢上下調轉，我將佢上下調轉，好似就佢係上下調轉，佢唔係啊，第一個唔係啊，佢上下調轉咗同一嚿嘢嚟嘅。呢一嚿咧左右倒轉咗嘅，呢嚿係左右倒轉係一樣嘅喎。呢嚿仲離譜喎，我覺得呢嚿係一樣嘅，應該係。佢個 chiral center 有冇 chiral center？ 等先，佢左右倒轉，但係佢好奇怪。等先，但係佢呢個係咪 chiral center 咧？佢兩邊係唔係喎？佢啲五角形嚟喎，佢兩邊係接住唔同嘅嘢嘅喎。呢邊接住，我當係呢邊接，唔係喎，呢邊接兩個，呢邊都係接兩個，但係嗰兩個連住咗。嗱，呢個就一定係咯，我覺得。係因為佢係唔同㗎，佢係唔同㗎，呢個係。其實我想畫一畫佢出嚟。3我覺得係咯，睇落就似係啦。左邊我唔使畫，畫右邊嗰個。佢咧係咁樣嘅，佢係好鬼奇怪嘅。H2N 跟住 CH3，佢應該係咁嘅，係啊，佢係咁樣嘅。咁咧就唔啱嘅，應該係呢一嚿，因為 H 喺前，我當 H 喺呢一度啦。唔係喎，但係佢咁樣扭過嚟嘅話，好似係。因為另一個係咁樣嘅，另一個係 H 喺呢邊 ，CH3 喺呢邊。因為佢呢個 H 係計喺後面㗎嘛，係 HN。因為佢呢個 H 喺後面，好鬼奇怪啊！真係。呢個跟住呢個前面，跟住呢個跟住呢個。我幻想下佢係點樣先？係佢個 H 喺後面嘅，所以係 H 左邊，唔係佢 H 右邊係。所以其實係我將呢個 H 扭去後面嘅話，其實係啱嘅喎。呢個係同一樣嘢嚟嘅喎。佢轉咗啊嘛，但係佢唔係 enantiomer 嚟㗎。enantiomer 應該係唔一樣嘅喎。等陣先，enantiomer 咧應該呢一度係一條咁樣，跟住呢度咁樣，好亂。enantiomer 應該係轉完係唔會一樣咯。佢嘅 enantiomer 咧
應該係咁樣嘅，跟住嗱呢個係咁樣嘅，係啦，咁因為佢咁樣轉，因為呢個咁樣，如果佢轉過嚟呢度咧，咁呢個係呢一度，呢個係呢一度，咁就唔一樣。咁呢個係 Eventual 嘛，但係呢個唔係，呢個你咁樣將佢轉過嚟咧係一樣嘅，應該。唔係，睇先，佢點樣轉過嚟咧？佢將個 H 轉過嚟呢度咧，咁即係轉咗兩格嚟嘅，係咪？係轉咗兩格，咁即係呢個轉咗兩格去呢一度，呢個又轉咗兩格喺呢一度，咁係同一樣嘢嚟喎，應該係。點解咁鬼樣嘅？點解可以咁鬼核突嘅？喂，但係佢應該係咁樣嘅，真係。所以呢第三嚿應該係同一樣嘢嚟。咁我睇下第二嚿。第二個 OH CH3 OH CH3 咁應該係佢呢嚿應該係等陣先，佢中間好鬼核突啊！環狀嘅可唔可以計係點咧？哇，好難搞喎！呢個 molecule 係點樣？因為環狀係唔可以拆開㗎嘛。但係如果佢嗱第一個咧，佢將佢上下倒轉，成嚿倒轉啦，咁係同一嚿嘢嚟。第一嚿成嚿倒轉係同一嚿嘢嚟，上下倒轉咯 ，HF 跟住上下倒轉，跟住呢個又係上下倒轉咗，然後呢個又係上下倒轉咗，咁係同一嚿嘢嚟，所以我覺得係2咯。陣間睇下解説啦。好，第三個 refer to the following chemical reaction. The sample remains neutral. pH of pure water 邊個係啱嘅？如果係 hit 咗去50度，嗱50度即係佢吸熱嘅第一個，佢個反應吸熱嘅，所以50度係會多咗後面嗰啲嘢，後面會多咗嘅 OH 負。50度嘅話，50度係 smaller 係啱嘅，係咪咧？因為佢 H 淨多咗嘛，咁 pH 應該細咗啊。咁佢 OH 負唔會一樣，OH 負應該係統一，佢一樣一齊大咗，同 H 正一齊大咗。係啦 ，sample remains neutral 係解一樣啊嘛，同一佢 OH 負 H 正一樣，咁應該3係啱嘅。咁水係 neutral 啊嘛，係咯。佢個 pH 唔一定係7，但係佢係 neutral 啊嘛。neutral 唔係代表7㗎，係7唔係 neutral 啊，唔係呢個定義唔係咁啱咯。係咯，我記得係咁嘅。我記得係 pH 7唔係 neutral， 但係水係 neutral， 係啦，咁樣。應該係，所以係2、3，然後 nylon 尼龍，哇食屎啊 ！Fishing net can be made， 尼龍係可以整魚網，真係嘅，唔知1 hold 完，好，跟住呢個係一個 monomer 嚟嘅，哇呢個我唔識喎，大佬 intermolecular 嗱第三個咧，我覺得係錯嘅，所以咧我覺得係1、2。intermolecular 佢係真係 covalent bond 唔係啊嘛 molecular structure 喎，睇落就唔似咯，我覺得。尼龍佢係 polymer， 但係佢一嚿 molecule， 因為佢係 molecule 喎。如果佢話硬 attraction 咯，咁可能係啊，佢唔係嘅咁問題。啊，有啲題啊，邊個 reaction 係 effect of concentrate? Can the effect of concentration or rate be studied? MgO 咁。等先，佢呢個要咩啊？哦，佢係要一啲 solid 產生出嚟。第一個係得嘅，應該，因為第一個可以見到個交叉，又見唔到變咗見到，
係唔係喎？係咪得嘅咧？試下唔理佢住先。第二個 AQ 變 AQ 加 Solar 一定得嘅。第二個一定得嘅。第二個 S 俾做過，所以一定得。第三個係唔得嘅，所以咧係1、2。好 ，rate of 嗱，哇呢個好鬼服我嘅，好似係唔係 rate of conversion from glucose to ethanol 係 increased by adding yeast conversion enzymes in yeast。yeast 係佢做呢樣嘢，但 enzyme 係唔拉更嘅。catalyst by enzymes in 嗱，佢係做 respiration， 但佢啲 enzyme 係拉唔拉更嘅咧？啲 enzyme 係可以 catalyst 佢啲嚿咁嘅嘢，但佢本身佢冇 yeast 係做唔到噶嘛直頭，但係加 yeast 落去咧 ，from glucose to ethanol is increased by adding yeast。catalyst by enzymes， 我覺得係嗱 enzyme 咧，因為我記得係講 catalyst 係講到呢個嘅 yeast 唔係 enzyme， 但係 yeast 入面係有 enzyme， 因為 respiration 都要 enzyme， 咁所以應該係啱。喂死啦！一嚟到擺我就唔識啦。咁我覺得如果我嗱一係就兩個啱，一係就兩個錯嘅，因為我覺得兩個都錯，一係就兩個都啱，咁我撞 A 啦。試下先，哇好鬼驚啊！陣撳完個得分勁鬼低咁樣，哇！學第一次，哇撳完交咗，學第一次黐線29分，第一題係坐食屎狗，咩嚟㗎？邊個係錯嘅 ？Quicklime 係咩啊 ？Quicklime 唔係 cell 咩 ？Heat 佢會點？唔係即係 react with carbon dioxide。CaO 加 CO2， 喂係喎，真係喎，係食屎添。好啦，第一題唔緊要啊，呢啲，哇呢個要，有時我要轉翻嗰個畫面喎，跟住我要熄咗我呢個，停止分享。OK，next，我退 call 先。好，因為等先，我要將我嗰個叫做我要將我嗰個叫咩啊？答案 send 翻去個 iPad 嗰度。哇，好難啊！怎麼辦？唔係，但我有進步嘅，今次有進步，係終於有29分。係好事，算係啩唔知。嗱，我係第一題錯咗啦，跟住我哋睇下，我哋睇下邊啲錯先。哇，第4題都錯，直認真嘅，係 A 啊 ，brown gas。how come 加落 nitric acid 唔係應該會出氫氣嘅咩？我諗下先，等陣先。NO3 加落去 MgHNO3 係咯，唔係應該出氫氣嘅咩？咁鬼奇怪啊！等先，點解唔係出氫氣啊 ？Oh my god！ 真係嘅，跟住呢個係 B 咯。Bobcat iron more readily than potassium 呢個啱嘅。Oh my god！Weaker oxidizing agent， 佢係咪啊？佢係啊，佢都係啊，唔係咩？佢做 reduction， 唔係，等先，佢呢個係拎電子，佢拎電子係拎得廢啲嘅應該係，唔係佢拎電子拎得勁啲啊嘛？等先，佢係甩電子甩快啲，所以拎電子拎得渣啲。電 potassium 拎電子係廢嘅。越上面應該係廢啲，越上面越廢嘅喎。佢拎電子勁啫，唔係佢拎電子渣啫。但係 potassium 應該拎得勁啲定渣啲啊
Potassium 粒電子勁啲，所以佢粒電子勁啲，所以佢拎係渣啲。咁 Potassium 應該係拎得勁啲啊！我唔識呢個真係，我點解可以錯得全部都係一？我頭3題都錯咯，唔係幾多？頭5題有3題都係錯嘅咯，錯前面嗰啲好多，跟住呢個又錯。What？ 點解係咪啊？冇誠意？我計錯咩？0.010啊嘛 ，KMNO4 0.010 KMNO4， 佢而家幾多摩啊？15嘅話係0.02， 3乘10嘅負4次，但係佢呢個係要乘5啊嘛，佢呢個乘5嘅，係佢乘5嘅，所以下面呢個係除咗5跟住再乘2咯，我冇乘2咩？啊真係除5乘2，我冇乘2啊！我除咗唔記得乘2啊 ！Oh my god！ 呢個啊，呢個係錯嘅。哦，呢個 A 啊，呢個唔識，呢個要睇片。嗱 OK 嘅，今次算係。係啊，呢個真係唔識。呢個嗱，但係我 A 同 D 撞就撞錯咗啫。我知係 A 或者 D 嘅，係啦。唉，好麻煩。好，跟住邊個又錯？喂，呢個又錯，係 A 啊 ！A 係魔，邊個係呢個？點解係 my isomer？ 佢咪上下調轉咗，做咩？佢成嚿上下調轉都係 isomer 咩？佢係 trans 咩？等先，佢呢個調轉咗，跟住下面又調轉，但係佢成嚿調轉都係咁樣㗎，好鬼麻煩。如果佢一個調轉咁咪係咯，但係佢成個調轉喎，而家係唔係？哦，佢係，我當佢呢一嚿，哦，佢呢一嚿。哦，佢唔係咁樣成嚿調轉，佢係呢一嚿下面成嚿調轉，成嚿同呢一嚿成嚿同上面調轉。唉，我明啦，我以為佢係成嚿。哦，跟住呢啲都啱喎。哇，竟然係一啲自己覺得唔會錯嘅嘢係錯咗咯。錯咗幾多題啊？錯咗7題。哇，好唔掂，好唔掂。有冇30分都唔掂啊，大佬！救命啊，大佬！好，我哋喺呢度做完啦。好，咁我哋可以，我覺得可以休息下，我哋可以唞下先，做下陣做其他嘢。錯題簿呢啲就晏啲先算啦。做下 bio 咯，因為要溫 bio。Physics 溫咗好多，所以我溫 bio。但我啲 MC 係需要貼地啫。做錯題簿，錯題簿因為我有2024嗰份我未做錯題簿。可以做錯題簿，bio 係哇勁，唔係其實佢係好簡單嘅，但係唔知點解我都係可以啱得咁鬼少咯，勁鬼離譜！喂，真係唔掂當喎呢家嘢，係啊，真係好唔掂當，真堅料。我想好難啊，bio 係咯，真係。因為我已經唔係死背添啦，我已經係有理解嘅，但係都係唔識㗎啦，個名。好啦，唔理佢啦。好，我哋休息下先，我去個廁所先啦，就 toilet break。休息喺邊啊？我休息喺呢一度。不如我掉上嚟會點樣？我掉上嚟呢個咩字嚟？係我掉咗上嚟啦，咁跟住咧。掉唔好掉上，係呢個係咩嚟㗎？我想問下。佢係咁樣嘅，係咁樣嘅。OK， 好啦，你落翻去啦。我冇一個字係可以，啱唔啱先？框，呢個好煩啊！呢個係，我想改咗佢個名。我加多個字上去先。我好耐冇用過 OBS 啦，真係，因為咧好耐冇開過台啦。上次開台其實係真係求其執啲嘢，跟住就開台咯。我就加嚟整一整佢先。我哋加隻字啊，加隻字俾佢。改個名先，使唔使改名咧？
定係咁啊？哦，誒唔係喎，呢個錯喎，等先。Oh my god！Oh my god！休息嗰個字喺邊啊？我唔係好休息嘅字嘅咩？哎呀，唔係呢個啊，呢個錯㗎。等先，可唔可以轉鬼咗佢啊？可唔可以轉咗佢啊？好似唔得喎呢個，我 delete 咗佢先，我 delete 咗佢，delete 除，我加個字俾佢，佢係第3號呢個，因為我冇改名啊，我幫你改下個字形佢啲，係好啊，有好識一下嘅字，幫你改咗個字形佢，點樣改咗個字佢？我冇識添，屬性啊嘛係嘛？啊係啊，揀字形。呢隻咩字啊？我哋試下啲字體啊。受風呢個咧，呢個係咁樣嘅。新細明體，觸風睇受風。我就唔係我 download 咗幾個。英文係嘅話係變咩？我變咗新細明體啦，直接標楷體。我有啲標楷體都覺得細明體。我覺得標楷體其實呢個係咁樣嚟，我即係右啲唔得啦，可唔可以整粗佢啊？外框佢有冇粗？可唔可以粗佢咧？背景不透明，有個背景喎可以有。外框啲字係有乜嘢？文字變形、大寫、起始大小寫。垂直唔知乜鬼嘢嘅，喂咁算數咯，用翻啲靚，幾好，我都有 download，因為我 download 呢個咩嚟？我呢個英文，take a break 放 break， 咁樣嘅話咧，可能用啲靚啲嘅字體啊，哇好靚，我中意呢隻喎。死啊！嗰隻係咩？死我唔記得咗想要嗰隻係咩字體添？唔係你啊，佢唔係你啊！我可以揀煲咗佢喎。咁我揀啲中文字跟住煲咗佢，係可以煲咗佢。放 break， 放字打咗上先，好原來可以煲咗佢。放 break 啊 ，OK， 喺呢度擺中間 ，OK， 有食。3米先。
加啲先，咳死。